咳！喂，我嗌咗咳啦。撈得好好地，你做乜嗌咳啊？妖，你哋解唔晒先再 call 我啦。喂，唔好走住啦，喂！用硬物挖耳會將耳垢推得更入，令到耳朵唔舒服，仲可能整傷耳膜㗎。依家係時候起程返去啦。樣樣我都可以攞去回收，唯獨是呢一樣，我真係放低呀！舅父，你攞去回收啊？我幫你啊！啊，唔得啊！呢個我攞噶，今次要令噪音睇得到，係有啲方法嘅。你意思係牛眼淚，薄薄地搽一浸喺對眼度咁。呢樣嘢，你都係收翻埋佢先啦。睇噪音，環保署有計。好貴㗎，生個仔。以前話400萬啫，李珊珊講啊嘛，啊唔係喎，李麗珊講。對仔女啱啱好，奶粉錢都食泡泡，老婆仔女。喂，我咪話想唔生我咯，邊個寫㗎？喂，生翻住啲。咁即係點啊？老豆啊，你搞咩啊？呢啲餸你食得嘅咩？各位嚟自澳門嘅手信，見者有份。喂呀，你咁好人，係啦。一早截晒單，好難做嘅喎。係好痛啊，好痛啊！哦，明白。有冇藥攞？腰仔又痛係唔係？我而家即刻幫你處理啊！喂，得未啊？踢踏，等好耐啦。係好快噶啦，等多一陣啊，加油！有啦，喺度啊！整少少啦。藥到啦，真係藥到病除，早日康復，好唔好啊？沉迷在風景到處親身摸索。If you were 邊個 ，What will you do？ 我想做一位醫生。係喎，咁就第時就你捉佢啦。呢位美容師可唔可靠㗎？如果間美容院執咗，我咪渣都冇得整。唔使驚，呢間美容院係優質美容商戶嚟㗎。